Amberlin 佢屋企。係啊，哦，我哋咁我做咩喺屋企？啊咗線。短暫失憶。就塞咗隻腳。點解會車我嚟呢度嘅咧？近啊嘛呢度，點解會車我嚟呢度咧？最近。短暫失憶。我話我做咩咧？頭先問咩？問你記唔記得佢啊？唔記得佢，點解入咗嚟㗎？我坐 Amberlin 嚟㗎。係啊，唔知啊。唔係啊，你唔係坐 Amberlin嚟嘅，唔使俾，唔使俾。㗎。你唔好嘈係啊，啦！唔使。喂，佢而家諗咗其他嘢好啲喎，好好過成日都講嗰幾句係啊啊。Parking fee 咯，係啊，完全唔知唔使俾 Amberlin 揸嚟 parking 嘅 fee 啊。你短暫失憶啊！記唔記得啊？成日都停喺嗰度㗎啦。咁我咩異樣先送我嚟醫院？短暫失憶咯。我喺度發緊夢咁嘅，我點解之前而家醒翻喎？我係一路發緊夢嘅喎，我都唔知我送我入醫院嘅時間。叫 Amberlin 啊！係啊，揸你嚟。你唔好嘈啦！你又冇反對？今日星期一。係咁我頭先發生咩事？失憶。你成日好似而家咁樣講嘢，重複嘅嘢。點解我入咗嚟？好似而家咁咯？點解？好似你而家咁咯？頭先我發夢我喺醫院喎已經。